好，今個禮拜嘅股市分析，高夫有大盤啦，大盤就如我所講啦，係反彈嘅形態嚟嘅，而且咧你見到而家係走緊一個 ABC pattern 嘅，所以我呢度咧亦都量度咗啦，根據教科書嘅量度就會反彈到嚟呢一個位置，咁亦都係。我早2個禮拜已經講緊，係有機會反彈到50天線同埋200天線嘅呢一個位置嘅。咁你度翻出嚟，而家亦都係相約啦。當然 ABC pattern 咧唔係100%準嘅，因為我呢度都話係一個 ABC 啦。咁呢一嚿咧其實係跌多咗，因為如果係正常嘅 ABC pattern 嘅話，係跌到呢度左右，佢呢度係跌多咗㗎啦已經。做反彈嘅時候，其實而家已經係彈到一啲咧，因為呢個浪底咧係個 resistance 嚟嘅，所以點解佢呢兩日咧唔多喐啦？咁上面咧亦都係一個 resistance 嚟嘅，所以你去到而家嘅話咧，就唔好太過進取，甚至我哋會開始係 take 一啲 profit 添。你睇翻QQ 啦，QQ 都係啦，已經係反彈到差唔多一啲好強大 resistance 嘅位置，50天線啦、200天線啦，加埋呢度有一個前浪底啦。所以係會一個非常強大嘅阻力嘅。當然啦，而家市場係處於一個要風險嘅時間嚟嘅。點樣睇得到呢？你睇翻呢一個羅素2000呢個 IWM 嚟嘅。由於佢係中小型股啦，正常你要穩陣都買啲大型股，你要風險先買啲中小型股嘅啫。咁你見到咧羅素2000咧係浪咗喺呢一個20天線，你見到佢遇到 resistance 啦，成交量收縮啦，但係冇跌穿呢一個20天線啦。所以幾大機會咧，做一啲 whipsaw 之後啊，佢會上嚟嘅。但係上面又係有一個50天線嘅阻力。如果你 whipsaw 得越耐，50天線壓落嚟嘅話咧，咁就喺技術上會越難突破嘅。呢個係一個事實。所以我話去到呢啲位置就唔好太過 aggressive 啦，就係咁樣解嘅。你再睇埋道瓊斯，道瓊斯係慢一啲嘅。因為佢之前跌嘅時候咧，其實亦都係跌得慢一啲，而且有啲權值股啦，上個禮拜 point out 過嘅 UNH 啦，咁佢都係唔係太好嘅今個禮拜。但係你無阻個市場咧，係繼續想 take 呢一個 risk 多一啲，包括我喺 Facebook 有講過啦，呢個 Bitcoin 咧係走緊一個類似級別 candle 嘅形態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就咁睇咧，佢有機會啊一個奇形突破。係好正常嘅嗱，但係我喺 Facebook 上面講咧，我就話佢有機會拉回到200天線呢一個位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係有條85天線嘅，你見到85天線咧都跌唔穿，所以咧佢而家呢一個 set up 啊，有機會係等10天線上嚟喺呢一個浪底嘅 support，跟住就爆上去㗎啦。所以我有機會喺佢10天線追上嚟嘅時候就進場嘅。呢個要更新一下我嘅進場點啊。當然啦，佢如果拉翻嚟200天線呢度，我個盈虧比例會更好嘅。但係而家我睇到咧，都係一個相當強勢嘅 set up，你因為見到呢兩日嘅下跌嘅成交量係低到不得了啊，所以我繼續會留意呢一隻嘢嘅進場點啦。另外就係上個禮拜開過嘅股票，咁呢一隻就已經係爆升咗啦。我上個禮拜喺呢度講過，佢出現一個級別 handle嘅形態，咁呢一日當時咧係未出現呢一支陰燭啊！呢一支陰燭咧其實係 overshoot 咗10天線，理論上佢唔應該超過10天線啦。佢係最低嘅時候咧跌到20天線呢一啲位置嘅。佢呢一個咧係一個洗盤嘅行為嚟嘅。咁當然你呢一日你唔會入係正常嘅，呢一日你唔入都係正常嘅。但係去到呢一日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切入點。第一，佢升咗上嚟，晾住喺10天線；第二，佢嘅成交量係非常之低，所以呢一種係一種典型要轉勢嘅。但係你睇到佢成個勢係上啊嘛，所以佢轉勢係當然係上啦。而且你好明顯見到佢係一個奇形嘅突破嚟嘅，所以呢一隻咧係我交易風格嘅一隻嘢嚟。另外一隻上個禮拜講過就係呢一隻，啱啱講過一隻咧，佢就係拉回拉得非常之靚，甚至拉多咗。呢一隻咧佢就係唔俾機會我呢一類嘅交易風格咧就唔會買呢一隻嘢，因為佢跌得唔多。我雖然睇咗佢出嚟，揀咗佢出嚟，知道佢係會升噶啦，但係我都唔會入到場。即係呢一種太過直線爆升咧，有啲妖妖地嗰種咧，我就唔多會買嘅。另外講下我邊會咧係我好耐之前喺呢啲咁上下位置咧已經有 point out 過。咁你喺呢一度啦，跟大盤跌咗之後，你見到佢係非常之強勢，而家係翻晒所有嘅移動平均線之下。嗱，呢一隻嘢而家係有機會㗎，機會係咩？因為佢而家喺個 resistance 嘅位置，
佢有機會啊，都係嗱，你揾翻同一套理論啦，拉回翻嚟，低量拉回。如果係喺50天線或者係10天線呢啲 support 嘅話，低量拉回，咁我會買佢升嘅。我係講緊同一招嘅咋，我係用3隻股票都係講緊同一招啊。如果你係學得純熟嘅話，其實唔難用到嘅，係好多好多呢啲機會。當然唔係百發百中嘅，但係你嘅成功率會高咗，同埋你個盈虧比例會好咗。咁話俾你聽個分別係咩？譬如我喺呢度，我覺得佢突破咯，我喺呢度買嘅，咁啊升到嚟 resistance 呢個位置，我喺呢度買，其實得十幾個10當你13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佢真係有拉回嘅話，我唔高追，我等佢拉回嚟50天線呢度先至買，咁我嘅比例咧就24%，係多咗10%出嚟㗎。而且呢隻嘢你可以留意啊，我講咗好多次嘅 ABC pattern， 呢一隻嘢其實亦都有種 ABC pattern 嘅勢，所以咧你用 ABC pattern 嚟用量度嘅話，咁呢個底啊升到嚟呢一度大概係14蚊左右啦，咁呢一度嘅底。然之後又度翻14蚊左右，14個3毫幾係咪？其實就係呢一個頂，所以你去到呢一個位置，你就要小心一啲咯。54個幾嘅時候，因為上面有 resistance，咁你 ABC pattern 亦都度得出。當然佢 overshoot 嘅，正如我喺呢一度亦都有講過，呢一度係 overshoot 咗 ABC pattern 噶嘛，係正常㗎。但係你要自己要小心咯。你買，因為你買緊係呢個方向啊嘛。咁佢有機會 rebound 嘅時候，你咪減啲倉啊，或者各樣嘢咯，好多嘢可以做。咁你會減低咗自己嘅風險咯，落袋為安咯，係咪啊？呢啲就係我自己私房長期喺市場上面立足嘅一啲技巧。咁呢啲你要唔要花時間去學就你自己決定啦。咁啊，今日講到呢度先。